咁我覺得 Tears 其實係我第一個演唱會，即係好似一個夏天出世嘅人，第一次嘅演唱會喺夏天，就好似係象徵住嗰個開始，個開端係點樣嚟，即係我人生嘅開端，同埋好似我嘅演藝事業一個重大嘅里程碑嘅開端，即係都係夏天嚟。同埋今次都揀翻夏天，就係因為夏天好似夏天開演唱會已經係好似同歌迷同 Hello 之間嘅一個 connection， 即係大家已經默認咗呢一樣嘢啦。即係好似未宣佈幾時邊一個月份開演唱會嘅時候，大家都會話係咪又係夏天咧？係咪都係暑假嘅時間啊？咁樣咁，所以大家好似已經有呢一個默契。即係大家可能通常係夏天會出街去玩啊，冬天覺得好凍就留喺個被竇，唔想出去㗎嘛。我唔係嘅，我都係喺屋企。即係冬天同夏天對於我嚟講就係會唔會開冷氣嘅分別。未做 artist 之前打波嗰陣時，我會着得多短褲啲。我而家比較少着短褲。我而家就算夏天都係着長褲，但係就習慣咗着長褲咯。同埋唔知點解大家中意 zoom 帶我啲腳毛嚟睇啊嘛，咁咪避一避。所以就長褲比較多咯。其實每一次嘅活動都知道佢哋好辛苦㗎啦，因為好多時候佢哋都即係為咗有一個好啲嘅位置去支持到你，或者幫你影到相 support 到你，佢哋都會早好多去排隊。咁所以係每一次都好辛苦嘅。即係我同埋我覺得有即係絕對唔係必然咯。即係我同時亦都好擔心大家會即係長時間咁樣好辛苦，好唔舒服。我同時間又好擔心，但係咧另一方面又知道佢哋係好想去做呢一樣嘢，就係因為好簡單，就係你出席活動嘅時候知道你見到佢哋，你會好開心。即係所以係為咗你嘅嗰下見到佢嘅開心而做咁多嘢。喺呢度就要呼籲喺 Summer Day 喺夏天支持我嘅朋友仔，大家要做好防曬措施，同埋最緊要飲多啲水。然後真係嘅，雖然我見到大家係當然一定好開心啦。咁但係如果係真係唔舒服嘅話，我會覺得即係大家嘅身體一定緊要過係見我嘅。其實我覺得，咁所以我覺得最緊要係自己身體好咯，要即係自己唔好唔舒服，即係喺一個自己令住自己舒適嘅環境之下去做自己熱愛嘅嘢。嘅認知係多過對於海洋，咁所以水係好可怕嘅。驚水係因為細個爭啲浸死。我細個其實識游水嘅，咁但係跟住咧有一次就游下水咧，我阿哥咧就將我撳喺個水底嗰度，唔俾我翻上嚟。跟住就係好似係個救生員救翻我上嚟。我唔知啊，問下佢。佢好搞笑㗎，佢之前細個咧就我 BB 嗰陣時咧。佢都7歲8歲啦，佢就會一嘢，我嗰陣時瞓喺張床度啦 BB， 佢一嘢跳上嚟就擲喺我個身上面就扮飛機，跟住咧我哋去食飯咧，食嗰啲鐵板咧，佢又會捉我隻手擺落去塊鐵板度，我唔知咩，但係我哋而家關係 OK 嘅，即係冇乜嘢，但係我理解唔到點解佢咁做，我揾日問下佢，我過2日食飯問下佢，安排佢睇咁晚乜嘢，跟住問下佢。好耐之前，好細個啦嗰陣時，咁跟住游水，咁中學你一定要考游水噶嘛，咁你又驚水喎，咁點我就跳落去，因為我唔可以換氣，我一換氣我就一喐，好似就個頭咧唔同咗 position， 我就會 panic 驚，跟住就會沉落水底嘅。咁我嗰陣時係閉氣游晒成個堂㗎，中學嗰陣時，但係自此之後我就冇再落過水，即係應付完之後就冇再落過水。唔得啊！而係嗰個環境，即係俾水，即係我未至於去到我沖涼都驚嗰種程度嘅。但係你要我喺一個全部都係水包住你嘅環境，我就唔得。我浸浴都唔可以浸太高。講真，係啊，我由細到大都冇玩過機動遊戲嘅，因為我會嗰個心率會波動得好勁。大嘅飛機我唔驚。
其實上次有一次團中有拍到小型飛機，嗰、個其實都硬住頭皮玩嘅，因為上到去其實係有唔舒服嘅咁樣。咁但係，你拍攝嘅時候，咁節目組又叫你做呢樣，你又唔得嗰樣，你又玩唔到，咁又好似會好耽誤到人哋拍攝，咁所以就硬住頭皮又上去咯。即係第時你嘅另一半話：我哋要個水底婚禮，咁你點？水玩到咁樣，潛喺潛艇入邊得唔得？即係頂着，唔想潛落去，即係個人夜晚嘅海仲攞法。我係真係會有少少，如果你夜晚掉我喺隻船度，然後漆黑一片，我會驚㗎。係啊，因為我會同埋遊輪我都唔係好敢玩嘅，即係人哋嗰啲遊輪旅行，因為你會想像一啲壞事情發生㗎嘛。咁大家都識游水，咁我唔識游水，你就唔好去一啲冇陸地嘅地方。係咁海嘯咧，海嘯係我即死，真係弊，即係真係弊，因為水真係我諗唔到有啲咩解決方法而家。係即係除咗真係上去啲山上邊睇下會唔會避得開。海嘯嘅時候仲送水壺俾我，大家留翻俾自己啦。有冇辦法根治啊？你講怕水呢樣嘢，暫時未知，到揾到方法嗰刻話你知。但係咧就傾到899㗎啦，但係今日咧突然間話咧想你今晚陪佢去個 wave party， 你 O 唔 OK 啊？唔得咧，唔得，聽到都驚。去到做乜嘢啊？蹦切，我都唔識蹦切嘅，我唔蹦切嘅喎。咁我去到企喺度又有啲掃興啦，係咪先？都驚嘅，即係你陌生嘅環境，再加埋陌生嘅人，就等於一個濕滑嘅道路，有個粗心大意嘅司機就出事，唔得。我真係冇乜喎，我以前細個連嗰啲 inter-school 嗰啲波都冇去。冇啦，可以去巴飲杯嘢，但係唔好去 club 跳下兩樣嘢，即係大家可以飲嘢傾下偈咁樣 OK， 但係唔使動節啦。如果你去睇 show，個 show 突然之間變咗 party mode，要你起身蹦切，咁你又得唔得咧？我會起身，但係唔會蹦切。即係因為大家都起身咁啊，一齊起身啦，咁個氣氛係真係好，咁起身係 OK。就係咯，起身，即係個起身已經係投入同埋嗰個參與度係高咗。聽眾或者入場嘅觀眾或者 house 當中都會有啲係比較 I 啲嘅人。咁呢個亦都係啦，即使係 party night， 你哋入到場，就算大家要起身咪起身，你都唔一定要動知。即係就係隨波而不足啦，就係咁解。即係你可以大家咁做嗰度，好啦，參與一下咁但係你嘅參與嘅程度去到有幾盡咧，就係你自己決定。去完呢個 party 之後啊，我覺得大家都要即係唞翻3、5、7日，因為都勁㗎嗰個 energy。咁啊，同埋我相信其實大家都會，就算平時唔動之嘅，可能都會輕輕喐下啲手指咁樣啦。咁都花體力嘅，咁所以休息下，我覺得去完 party night 之後要休息，飲多啲水，同埋我仲有一樣嘢就係我自己其實咁多晚唔同嘅 night 其實都有少少係 fulfill 自己嘅一啲幻想㗎嘛。咁我一個係唔去 party 嘅人，咁我就搞個 party night 等大家體驗下，即係有一個全新體驗嘅 I 人 party 會係點樣？I party 好啦，就好似今晚咁 party night， 但係觀眾企喺度冇反應，你 O 唔 OK 啊？俾啲聲嚟聽下 OK。我唔知我要 feel 到你投入，你投入就 OK 啊。